呢件呢，應該大家有機會都明白佢係或者估到佢係乜嘢嚟嘅。但係點解我要影一影佢就係好笑，就係我一路呢，就擺咗呢個做面，因為佢就好深色啊。咁我一路就擺咗呢個做面。咁雖然佢呢度都有少少小柱，好笑就係呢度。點解好笑就係呢度呢？跟住我今日將佢攞出嚟嘅時候，原來呢個先係面啊！因為佢啲大即係比後邊背脊嗰啲柱仔大啊嘛。好多柱仔，你見到好多柱仔啦。咁佢就係阿小柱碧西生埋一齊嘅一件礦件啦。咁你見有啲紫色啦，有啲雲霧啦，有啲石啦，有啲礦石啦。咁你側邊睇你就係啦，見到係嘛？其實佢有好多柱仔，一路都錯過咗，竟然可以錯過咗咁耐，啊！真係係咯，呢邊比較綠啦，呢啲就粉綠啦，有啲粉紫，呢邊都有啲粉紫，有水晶。就唔大件，雖然，但係好有趣。好啦，幾靚呢個。咁一陣又有另一件差不多一樣嘅。好，拜拜。